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新一期嘅大眾占卜啦。咁咧，如果熟悉我嘅朋友咧，都知道咧，最近咧我有一個好熟悉、好親切嘅男學員啦。咁就非常之年輕啦，但係因為急病咧，就突然間咧就去世吓。咁所以咧，今次都想同大家做下呢一個題目啦，關於有冇隱藏嘅健康問題啊？隱藏嘅健康問題係啦。咁就由左邊我哋開始講起先啦吓。左邊就係拉長石啦，跟住咧就月亮石啦。跟住咧就係呢個藍雲石啦吓，或者叫蘇打石啦。咁最後咧就係粉晶吓，可以做個深呼吸，讓自己平靜，就揀一隻你喜歡嘅牌或者水晶啦吓。好，我哋先解下拉長石嘅答案啦。拉長石個咩答案咧 ？Love your body 吓。咁咧，如果揀咗呢個答案嘅朋友仔咧，其實係一個訊息嚟嘅，呢度一個意見，一個訊息吓，所以咧就叫你咧要愛同埋要關注自己嘅身體吓。咁但係就唔係話好似圖中咁，你淨係留意個身材嘅變化吓，淨係留意身材變化，冇肥到瘦到啊，靚唔靚吓，就唔係淨係指呢樣嘢啦吓。咁當然呢樣都可以，呢啲都可以留意啦。但係另外咧都要留意翻你身體感受啦吓。個健康情況咧，冇必要唔舒服咧，一定要係聽自己身體嘅聲音啦，咁樣吓。咁如果你話直接答你啦，有定冇隱藏問題咧？呢個答案，因為另外咧，我就有用靈擺去感應過呢一個答案後邊嘅答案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其實有機會係有隱藏問題嘅，要留意翻。但係就靈感話俾我聽，就唔係話大問題嚟嘅，唔一定係大問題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可能有隱藏問題，係啦，所以都留意翻啦吓。好，我哋睇下第二個答案啦。第二個答案就係月亮石啊吓，月亮石嘅答案。好，月亮石啊，白色嘅月亮石。咁表面上好似一隻好靚嘅牌，係咪？捽星喎，可能喺之前其他占卜裏面都見過啦吓。捽星咧，其實咧佢嘅信息，佢嘅意見咧，佢就叫你而家咧要去開心、喜悅、愉悅咁樣去歌頌你嘅生命。無論你而家心情係點都好啦，其實就而家啦，而家你就要去歌頌你嘅生命啦，咁樣要保持愉悅開心嘅咁樣。咁背後點咧？背後其實我咧用靈擺去 feel 啦，其實咧我就覺得咧有隱藏問題嘅，唔係隻隻都有嘅。你話呢啲乜第二隻又有，其實呢一個係四隻裏面咧嗰個隱藏問題咧係最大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揀到呢個答案嘅朋友咧，真係留意翻吓，你中意用 body check 嘅方法啦，或者聆聽自己身體聲音都得吓，應該係有隱藏嘅問題嘅，但係大定小就不知道，你都費事亂講啦吓。但係應該呢個係有隱藏問題嘅，所以要留意翻。好，睇下第三個答案咯。第三個答案咧，今日好似比較簡單啲，係咪每一隻牌？係啦，健康有時都無謂講太多，因為無謂嚇親，但係亦都可以有一個好嘅訊息咯，咁樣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尤其是最近啦，咁啊。即係發生一啲咁嘅事喺身邊，其實真係都好難過啦。咁但係難過之中，我哋有咩可以正面嘅做到咧？咁所以睇下咩信息啦。睇下呢個藍雲石先吓，藍雲石。咦？呢個牌好似好靚喎，大家係咪睇到 ？You are safe 嘛，安全嘛，咁啊係咪最靚啊？呢個答案咁樣。呢個答案如果四個答案裏面咧，可以話最靚嘅，你安全嘅吓。但係呢個係一個信息啦，所以咧抽到嘅朋友仔咧，其實本身你就覺得自己唔係幾 safe 嘅，其實。應該你咧就係比較焦慮啊、緊張不安嘅，成日都擔心自己有嘢嘅。反而咧出呢一牌話俾你聽，你係 low 係冇隱藏問題嘅，冇嘅。反而咧就叫你要放鬆自己，放開自己，就唔好再咁焦慮不安緊張啦，係啦。因為如果你將個焦慮不安緊張延續落去咧，其實就反而會形成疾病啊，係啦，因為吸引力法則啊嘛。同埋呢啲情緒其實嗰個 vibration 都係冇啊嘛，係嘛。好，咁就係啦，解答咗啦，冇啦吓，講咗係冇啦呢個，咁啊睇埋最後一個答案啦。最後一個答案咧就係粉晶嚟話，粉晶好得意喎，企鵝仔好可愛喎，企鵝仔啊。咁啊講緊咩咧？其實講緊循序漸進啊，其實吓上面嗰度講緊循序漸進，所以咧代表住其實你就未跟到大隊啊，你係。前面呢一隻企鵝仔嚟嘅，你未跟到大隊啊，所以其實你係要循序漸進，要係改變自己嘅，但係就唔使急，唔使縫一聲，
係咪明明就慣咗3點瞓，由今晚開始11點啦，就唔係話要咁樣。咁但係由而家開始逐少改變啊，你係需要改變噶啦，代表唔好噶啦，你嗰啲生活習慣飲食習慣啊，或者啲心靈嘅嘢唔好噶啦，而家咁就先係設啲小目標俾自己啦，去搣啲小目標先啦，逐少譬如每一天咁樣去改變啦咁講到咁啦，要逐少去改變啦。咁後邊係咪大件事啊？有冇隱藏問題啊？但係反而呢個咧，靈感話俾我聽就冇隱藏問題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唔係咁好嘅，而家嗰啲生活習慣啊，應該就唔係咁好噶啦，就要留意翻啦，係啦。但係就唔係話有咩問題隱藏咗或者大問題嘅，係啦，放心咁樣。咁其實有時咧，除咗占卜之外咧，都好想俾啲好嘅信息大家啦。所以今日咧，譬如我就睇翻我之前好中意一本書啦，叫做《來自身體的聲音》啦。其實就係話我哋要 listen to your body， 你要聽自己身體講咩啦。咁呢個南明士寫啦，南明士好出名咧，就係生命靈數嘅始創人啦。咁雖然呢本書好耐嘅，應該20年歷史噶啦。咁但係一樣都咁有意思啦。咁你睇呢句說話，最能夠為你治病嘅醫生就係你自己嘅身體咯。咁佢認為咧就飲食啦、肉體同埋心靈都好重要嘅。咁裏面有句說話啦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嗰句咩說話咧，就好簡單嘅啫。佢話真正嘅敵人唔係疾病，而係我哋嘅心靈運作同埋生活方式咯。其實呢兩樣嘢好緊要，係啦。咁尤其是我哋而家講緊呢個身心靈台嚟噶嘛，係啦。咁留意翻，其實我哋身心靈就係反映咗喺健康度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希望大家記得幫我按讚啦，按讚啦，分享啦。訂閱就應該訂閱咗啦，最緊要訂閱啦。好，下集見。